喂，咁今日咧就講下呢一篇子思子外篇任言啦。咁呢篇嘢主要係同得講咧，咁其實咧主要係因為我自己每次睇儒家嗰啲古文啦，特別係可能係就翻啲教育局俾嗰啲文啊，咁成日都會先入為主啦。因為儒家係講啲咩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啊嘛，咁我咧就立一立呢篇文咧，求求其啦，我哋成日見到話咩咩屈君之威尊啊，跟住又多次過嚟呢個簡陋嘅門啊，係我榮幸啊，想報答你，跟住之後咧，跟住佢又話要用嚟去治政啊，君，跟住之後又話又以實際才能啊，搞到我睇下邊嘅時候咧，以為係啊子思啊，因為佢係儒家人，我又先入為主咁樣咧，喺度諗佢係咪咩君君臣臣父父子子，我作為一個農夫之子啊，冇鬼用啊！就以為咧阿衛軍咧又要去安慰佢，佢要去安慰佢話咩世臣之子都未全部做官啦，咁要去想過去立位去為己所用啊！咁因為咧亂世啦，打天下爭天下嘅國咧，通常係都會去扮晒嘢咧，三顧草廬咧，好要做到自己咧係一個好有義氣、好親民嘅人啦。咁咧，咁就搞到我就以為呢一篇文咧都係講緊呢啲三顧草廬嘅嘢啦。咁雖然咧佢哋會清算翻你啦，之後如果你太高明嘅話，喂，咁唔講廢話啦。咁頭先講嗰啲嘢完全係唔關呢篇文事啊。頭先係講我自己第一眼 impression 嘅啫。咁咧而家解呢篇文啦，咁佢就話子思咧就喺齊國嗰度咧翻去衛國啦，呢個係返回啦，唔係話佢反對衛國啊。咁佢就話衛有管咧就問佢：喂，先生，你係一個魯國嘅讀書人啦，又唔嫌我衛國咧又細又偏遠啦，咁又肯過嚟啦。喂，咁你不如順便去賜教一下我啊，教下我啦。咁子思咧佢就話：喂，我只係路過嚟借住嘅啫。咁咧係你咧自己成日過嚟探我咧，係我沾你光，係我榮幸。咁咧呢一個係多次啦，過嚟我呢個簡陋嘅門，係我嘅榮幸。咁我就用想用錢嚟報答你啦，用錢財報答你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已經好有錢啦，而且咧我又好鬼窮，咁又想善言報答你，咁咧但係又驚你講嘢唔啱聽，跟住你又唔聽。諗嚟諗去咧，就未覺得有啲咩可以報答你，咁唯有咧推介啲賢才俾你啦，但係推介啦，推薦，跟住咧阿衛軍咧就即刻話：喂，係啊，我就係缺啲賢才啊，言故寡人之所願也，故係本來啦，就係寡人所希望嘅得到嘅。咁咧阿子思咧就話：未審君之願將何以？咁咧。審咧係講緊知道啦，未未知道你想用嚟做乜嘢啦，跟住咧佢就話攞嚟治國咯，治政咯，跟住阿子思咧就話：喂，你唔得㗎，你咁，跟住佢就話：喂，點解啊？跟住子思咧就話：因為衛國唔係冇賢才咯，係你自己做唔掂咯，你自己搞亂晒，咁啲賢才咧完全用唔着，都冇被重用。咁跟住咧佢就話：喂，雖然係咁啦，咁我都想問下你啊，你覺得乜嘢人係稱得上為賢者咧？咁佢就話啦，唉，應該話佢就反問你：喂，你係用名聲嚟揀人啦，定係你係睇真本事咧？呢個實際才能啦。跟住佢咧就口爽爽話：喂，梗係睇實際才能啦。咁咧呢句嘢咧就係好典型嘅口號係咁樣啦，咁但係實際操作係另一回事啦。咁咧呢個咧就可以透過下邊去睇到啦，佢其實佢為人做人咧，其實佢係言行不一嘅。咁子思咧就話：
魏國咧東邊咧有個叫做李欽啊，佢係一個有料嘅人啊，有賢啦，亦都有實際才幹嘅。咁咧，啊魏軍就即刻問佢啦，喂，佢老豆阿爺係邊個嚟啊？跟住阿子思咧就話世世代代都係農夫。咁啊魏軍即刻笑佢，我唔中意農夫，農夫個仔我冇鬼用，而且啲世家子弟都仲未派官俾佢。咁啊呢個咧就可以好典型啊，嗰啲名門弟子都排緊隊，邊度仲輪到你啲基層仔啫？咁所以咧就即刻俾阿子思串佢啦。阿子思就話：喂，我讚啊李欽係讚佢有料，唔係讚佢老豆阿爺。今日周公佢係大聖人啦，康叔係一個大賢人啦，而且而家嘅魯國同埋魏國嘅君主亦都未必係同一個祖宗噶嘛，點解會講呢個周公啊、康叔呢啲咧？咁咧你講緊宗室咧，咁其實佢係魏國啊、魯國嘅先帝嚟嘅，咁但係咧，佢肯定就唔係阿康叔個後代嘅啦，咁所以咧阿子思先落嚟串佢嘅，而且咧。李欽嘅老豆阿爺係淨係識耕田，咁但係李欽唔係只係識耕田噶嘛，你仲話世家子弟咧，仲未完全去封官啊？咁咪我話頭先，你話你嘅國家裏邊本身係有賢才，但係你唔用啫嘛，咁呢個咪果然係一個實話咯。咁佢最後咧，阿子思咧又再補多刀啊！你係一個信名唔信實嘅人啊！佢就話：我啱啱咧就問你啦，係睇明唔睇實啦？咁你就話係睇實啦。我本身就懷疑你淨係識聽 reputation。咁然後咧，你唔係問佢點解係可以話佢係賢才，而係聽到佢係農夫出身，咁就即刻嘲笑佢，仲要唔愛惜佢。咁咪就係話咗你聽，你實際上係只係信名，唔係信實際能力咯。咁咧，阿魏軍咧，俾佢講到口啞啞，講唔出嘢。咁咧，咁呢一段咧就可以睇得出啦，佢呢個魏軍咧係非常之，佢話呢個世臣之子啦，未識官之啊，咁啊可以睇到佢做人係一個用人為親嘅人啦。咁而且咧，佢就因為佢係農夫嚟笑佢啦，咁咧可以帶出咧呢一個魏軍咧係非常之自以為是。咁今日咧就講咗咁多先啦，咁就係記得啦，見瑜伽嘅時候咧，唔好自動代入咧，好有倫理溫情、君君臣臣、父父子子嗰度啦。咁其實咧，只係瑜伽其實係歷史上最勁嗰批話術再加價值觀框架嘅人咧，佢唔係啲咩純情嘅文學社，咁咧佢哋會攞嚟串人嘅，咁就係咁多啦。